我哋三個識噶喎，你唔介意咩？唉，古惑仔嚟噶嘛，介咩意啫吓？嚟，既然大哥你唔介意，咁我哋打牌啦，嚟。哦，話咩啊？唉，好難啊呢牌。都要打㗎。啊，觀眾。唉，真係黑仔，有到。咪住！呢扎嘢係咪你打？仲有隻東嘅心哥，我唔記得晒啦。嗱，龍哥，師傅話我呢條命係賭錢，如果贏錢一定冚家產。係啊，我大佬都同我講啊，賭錢唔贏錢啊，真係要買包橙啊！仲有啊，如果對方咧有得贏而唔贏嘅咧，我一樣冚家產。唉，有得贏唔贏，真係要食包橙添啦，係嘛？攞牌。哎呀頂！誒，咩事啊？唔開心。睇下咩事？係啊！啊！哇！哇！清一色嘅心哥，咪即係我輸錢啦！心哥嘢！唔該你龍哥，你呢個樣係有排贏添啊！冇錯冇錯。呢份嘢響你嗰處跌出嚟，唔知係咩嚟咧？抽濕機。咁呢個咪吸塵機？咪喐個死細佬！唔使諗啦，呢度全部都係我啲人嚟。心哥，我係古惑仔嚟㗎。唔好再搞條鏈啦！由你一坐低開始搞條鏈，我就知道你唔係古惑仔。你揸住，出嚟行。如果要似古惑仔，最緊要有4個頭。第一係行頭，你睇下你頂帽想點啫？而家扮郭富城啊，條手鏈做咩？扮徐小明啊？第二係拳頭，你用把口多過用對手，我就知你冇料到啦。第三係諗頭，喺危急關頭，你居然諗到呢粒嘢係抽濕機，就證明你諗頭係冇用嘅。而第四係走頭，你攞翻支槍翻嚟。我成支槍遞俾佢，佢都唔識走頭，今日都抵你死啦！所謂一將功成萬骨枯。